片備有多種語言字幕 ，Multilingual subtitles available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繼續收睇刺猬探險組。本集我哋同大家返嚟澳門食自助晚餐，地點係聲稱澳門最大型嘅自助餐自助山。呢間咁出名嘅自助餐，我好耐之前已經想食，當然因為疫情，所以令全世界都等咗3年先至可以嚟。自助山仲已經由新葡京搬咗嚟上葡京呢度。嚟呢度之前都已經睇咗好多網上嘅介紹，聲稱呢度有全澳門最長嘅自助餐食物台，亦都話呢度用新鮮嘅時令食材。睇完介紹文就已經令人有啲期待啦。呢個自助餐係喺 Trip.com 網站嗰度 book 嘅。我哋今次揾到個 offer， 每人平均價錢係假日港幣631蚊連服務費，平日人均價錢就係551蚊。自助晚餐嘅時段係晚上6點至10點。另外都同大家澄清一下，呢段片係自費嘅食評，我哋冇收到任何贊助拍攝，只係想將自己食得開心嘅經歷同大家分享。中意嘅請俾個 like 支持下啦。好啦，翻嚟正題，呢間餐廳嘅環境都幾大，睇落都好光猛。我哋張台都坐得好舒服。走到嚟海鮮區附近，見到有好多魚缸，感覺好似去咗水族館咁樣。魚缸入邊真係有好多唔同類型嘅海鮮喺度，全部都好生猛。不過睇真啲，原來呢度叫做現煮海鮮區，係要另外加錢先有得食嘅。嚟到自助餐都已經咁多嘢食，我就冇另外再加錢先啦。首先就走去最受歡迎嘅生蠔專櫃排隊。生蠔睇落都大隻，廚師好快手，唔停手咁樣拆緊啲生蠔俾大家，睇落都幾對版。旁邊嘅海鮮冷盤區就有雪場蟹腳、青口、蜆、螺同埋蝦。轉個近鏡俾大家睇，蟹腳都幾大條。生蠔雖然細細隻，但係肉質都幾鮮甜，礦物味咧就啱啱好啦。旁邊嘅刺身專櫃就有三文魚、魷魚、油甘魚、甜蝦以及帆立貝。我就會覺得刺身就一般，三文魚都切得幾薄，未必係我最推介嘅食物啦。食完海鮮就嚟睇一啲冷盤，你可以睇到師傅 serve 緊啲黑毛豬火腿，旁邊嘅巨型巴馬臣芝士上邊亦都撈起咗啲海沙沙律，見到咁特別，我都拎咗少少。嚟到熱盤區，我發現咗呢度有3個定時任務，即係話喺6點半至7點半，每半個鐘頭就會有啲限定嘅食品推出。到咗6點半，廚房就首先推出咗一隻燒豬，突然出現都幾引人注意嘅。見到新鮮出爐嘅，就梗係走埋去拎返份啦。食後感想就係新鮮出爐嘅，當然都係熱辣辣嘅，而且燒豬嘅皮都幾脆，肉質都算係好軟熟，係幾好味嘅。食完燒豬，好快又有條龍躉經過我哋張台，原來係龍躉時間，推出咗分別係生滾嘅龍躉粥同埋酸菜龍躉魚湯。我會覺得咧魚肉都幾彈口，而且幾大件。食完呢個魚粥同埋魚湯之後，就會覺得好滿足，好暖胃。到咗7點半，蒜蓉蒸鮑魚都出爐啦，我都冇執輸拎咗份。鮑魚仔都算係大粒，而且都幾彈牙嘅。食完呢啲限時菜式之後，就返去睇下有咩常規食品。喺燒肉櫃台嗰度可以選擇嘅食品都唔少，例如巴西風格嘅燒烤、葡國香腸同埋燒羊架。我都幾中意呢個燒羊架，因為肉質都幾軟熟，
同埋菠蘿一齊食呢，都幾醒胃。後嚟發現大約8點鐘仲有一個限時菜式，就係呢個焗開邊龍蝦。不過我就覺得呢個麻麻地，肉質有啲韌，唔算好有驚喜。除咗燒肉櫃台嗰度，另外仲有個串燒嘅 corner， 有啲比較東南亞風格嘅串燒，味道係唔錯嘅。食咗咁多肉都有啲口渴，呢度仲有個燉嘅烏雞湯，平衡一下食咗咁多肉嘅油膩感。其他嘅熱盤菜式就係咁嘅。你可以見到呢度仲有乳鴿同埋蒜蓉龍躉。旁邊嘅 corner 亦都會有啲台式食品，例如生煎包、炸雞扒、葱油餅等等。好多觀眾通常都會關心自助餐有冇嘢飲，今次可以同大家講係有嘅。除咗呢個名古靈精怪嘅雜果汁之外，旁邊仲有一樽樽嘅果汁可以飲。甜品區嗰度，我覺得最搶眼就係啲雪糕，旁邊仲有雪糕三文治。如果想有自主啲，仲可以自由斟嘅椰子雪糕，其他嘅甜品類型都唔少。呢個 pancake 我都覺得唔錯，好鬆軟，風格近似去日本旅行排隊喺甜品店食嗰啲。而呢啲細細件嘅西餅，我就會覺得水準比較一般啦，唔會係我今日自助餐嘅重點。整體而言，我會覺得呢個自助餐嘅性價比都算係高，因為食物嘅選擇都真係好多，食物嘅賣相全部都好好。我就會覺得最欣賞呢就係呢度嘅龍躉同埋生蠔，其他嘅肉類選擇都唔少。我哋一班朋友全部都食得幾開心。今集就講到呢度，下一集見。本影片並非廣告，全屬個人視頻分享。多謝你睇完晒我哋段片，希望你會喜歡。中意嘅話請俾個 like 支持下，以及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仲有可以撳埋個鐘仔搶先看。Thanks for watching and see you soon. Ciao.